整個江門雞。呢個咧就係長鞋路啦，呢度啦，上曉都係長鞋路啦，呢度咁啊就話上咗長鞋路啦。哇！公交車啦，呢度好似故鄉啊，一樓。呢個咧就係呢個咩啊？係呢個常安路啦，呢個老灣行有常安路啦。呢個常安路。呢度一路都係長鞋啦。係咯，呢度咩新起冇幾耐㗎係嘛？係啊，即係去直通橋都嘅。係咯。叫咩橋啊？叫做啊？唔知咩橋啊，我都唔記得咗啦。係咪江南大橋啊？咩啊？可能係咯，人哋就有個江南賓館喎，可能係江南大橋咧。因為呢條河啦，而家鳳江河啦，即係江門河啦。係啊，江門河啊。啊！即係以前咧。歷史悠久㗎啦。即係好耐㗎啦。歷史悠久㗎啦，已經。一河兩岸啊。嗰度啦。一河兩岸。嗰度係咪鳳江橋啊？嗰度？呢條係鳳江橋啦，係咯。好遠嗰條係鳳江橋啦。呢條橋。以前咧呢度好多碼頭嘅，10幾個碼頭㗎。係啊，20幾個碼頭啊。係啊，20幾個碼頭係幾多年前㗎？早60年代㗎啦，係嘛？早40年前㗎已經。係啦係啊。嗱呢個影咗。咁啊，嗱呢啲係江門嘅景色啊，個風貌啦。江門嘅景色嘅風貌啦啊。係啦係啦。嗱呢條步行街啦。呢條步行街啊。而家就車多，以前人多。以前啊唔俾車行個步行街嚟㗎喎。而家車多，以前人多，係嘛？呢度呢就係以前嘅江門嘅服裝廠啦。呢間啊，呢間國大藥房呢度啊，上座樓都係江門服裝廠啦，呢度啊，係嘛？呢間就係維也納酒店呢度，係咪喺呢度？